蝙蝠 Oscar 講鬼故。喺絕對唔係好耐之前，有一個小朋友，佢住喺茶果嶺道242號嗰間屋入邊，蘊藏一啲好多人都唔知嘅秘密。有兩年前，嗰個小朋友每逢6點就會向窗外邊揮手，一路揮手就一路講拜拜拜拜，拜拜拜拜拜拜，就咁樣一年又一年，一年又一年。有個婆婆住喺隔離，佢終於發現咗呢個小朋友揮咗手揮咗咁多年啦。個阿婆於是就問個小朋友：其實你到底同邊個講緊拜拜啊？之後小朋友就答：伯伯咯。婆婆就話：個伯伯係咩樣㗎？個小朋友就話：伯伯都唔係人嚟嘅，點會有樣㗎？呢個時候婆婆就好驚啦，佢就好驚失措，但係佢都硬住頭皮，咁就問個小朋友：咁到底伯伯係點㗎？之後個小朋友就答：太陽伯伯。